睇下咩品質得靚唔靚啊？唔靚我都唔俾你㗎。可以，非常可以啊！哇，炒晒皮起晒頭，哇唔錯喎，嗰啲苦味供出嚟喎。啲味道供出嚟唔錯啊！一個黑金啊，我切。加盒月餅佢唔要盒嘅，咁唔要盒可以俾多你啦。加碼。呢個係啊，呢個肥啊咩好啲嘅。OK， 好，補翻俾你啊，因為皮厚啊。好多人一定好快益，我盡快劈啊！嗱，呢個係朱古力 D144啊，新嘅買嘅落，盡量都係揀啲有農業部註冊號碼翻嚟，除非冇啊，同大家講咯。唔係亂咁作啲名上去。嚟，嗰邊叫咩名？呢邊就叫咩名？盡量都係揾啲有農業部註冊號碼嗰隻啲。知道大家都等好耐，星期都盡量快，但係都要服務好每一個客人。食咗朱古力先啦，好啊，係啦，佢係齋甜嘅啫。個皮唔係。好嚟，翻咗啦，係啊，人多啊，你招牌排隊。哦，你招牌排隊先，係啦。好，唔好意思啊，好，辛苦晒大家啊，落住大雨啊，個個都鬆晒係嘛？月餅要好咗 ，OK， 得，perfect，唔該晒。好，非常好对，等他整个安排还是那一句啊，开了没有才送你钱的啊。非常可以哦，不错。干包皱皮老树，起糖了，就没有刚才那个那么浓味的，这个就甜为主，也是会有点后苦的，我们叫回甘。三番。四番，非常美。五番，5个包，5番肉。好的，微信支付宝现金。有少少燒滾啊！我陣間補翻俾你，呢個唔愛俾你，可以冇問題，你擔心啊唔愛俾你。燒嗰件攞出嚟，好。我就補俾你，放心，有新嘅喺度。你係另外一個補定係？唔係，我有幾多你介意嘅，我全部撩晒出嚟嘅，唔會俾你。攞咗你幾多嚿，補翻你幾多嚿，好冇？公道。嗱，呢兩嚿。嗱，俾磅大嘅，有多冇少啊 ？OK。你唔介意冇盒就冇問題啦。即係右邊嗰啲啊？唔係嗰啲俾人訂咗嘅，下邊係啦。就冇個盒咯。因為佢俾咗錢冇辦法啊，係啊，送俾人有盒好啲。星期二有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打風啊，佢係送唔到盒過嚟。咁變相要等到星期一，我星期一先出嚟開門等啦。咁星期二大家又可以入。呢個就係紅肉。食呢就食咗紅肉先啊，最尾先食黑翅，好方包嘅唔錯。拎走嘅嘛條肉，係好。
那非常靚，非常可以啊！一、三、四，可以啊，唔錯。食4隻如果都唔錯，幾好啊！放下太多。靚就好靚啊，非常靚啊！啊，炒西皮啊，好新鮮哦，新鮮。琴日咧一果完一出嚟就即刻到呢度啦，都冇經過人哋。哦，唔使呢個盒都唔怕，因為擺5盒得唔得啊？鴛鴦5盒，因為都會有5房肉喎。係啊，係好。可以，我盡量平均啦。好，全部幫佢封實佢啊，費事你搭車有味啊。好封。好封。一定要食咗月餅有啊，要，但係冇盒喎，得唔得？因為就等星期二啊，星期二啲盒先到啊。係啊係啊，依家盒舊年啊到月餅到咗，係盒冇到啫。OK， 係自己食冇所謂啊，你咪攞盒咯，攞6粒咯，係冇盒咁解啫嘛。愛冇？好啊。月餅係咪380蚊？係啊，冇錯。因為嗰啲鐵盒嗰啲有盒嗰啲，全部俾人俾晒錢咧，我就係啦，冇辦法，其他全部賣晒咯，咁就變相要等盒到，月餅就到咗，但係盒未到。星期二啊，星期二有盒啊，係啊。好啊，嗱呢個揾嚟嘅，唔使擔心啊。誒都有喎，係啊，都白牙嘅喎，唔會啫，唔怕啦。嗰嚿仔再加嗰個少燒啊，送一房俾你咧，嗱公道啊，新嘅公道嘅，嚟嘅。星期一冇，係啊，星期一後係3盒啊，你收唔緊要。好，多謝啊，好。2、3、4，幫我攞個盒，等我攞，攞多個盒。靚就非常靚啊！問題佢好煙韌啊，嗰個皮驚斬到嘅喎。哇，好靚啊，好臭皮啊！咦？俾多嚿仔啲。300蚊一盒水果類咩？邊一隻？貓生同黑刺都有啊。哦，貓生和黑刺有。係啊，橙色就係黑刺，黃色就貓生喎。你去睇下。Thank you。好。4、5。我想問下，我想攞月餅係咪都要？哦，你要有冇訂到嘅？有啊。今日啊？我訂咗，我想問㗎，訂咗4盒嗰個。4盒冇啊，應該唔係之前嘅係咪啊？之前訂但係冇嚟到啊，冇嚟到就要等星期二啊，因為冇盒啊，除非你唔要。佢有 WhatsApp 喎。係啊。好，俾個 WhatsApp 你睇下好唔好？或者照下住院咯，係，太多人啦。好。不過依家都係
未係靚啦。哦，頂住癮咯，真係啊！啱先開始嚟啫。哦。咦？咁大盒？兩個細盒咯。兩個細盒啊？可以，兩個細盒。好，唔該你。係。我哋發咗烤類似好舊濃味嗰啲咧，我哋等到多2個星期穩陣啲。好，係啊。係，因為始終依間呢個貴熱店都會有㗎啦，少少。我識過俾你嘛？哦。係啊，我識過俾你，你話唔使訂啊嘛？係，係要排隊啫。唔使訂大包貨。冇嘅。唔使啊，唔使訂啊。咁我而家冇去啊。遲咗一步。遲咗一步啊！你叫我哋3點零鐘嚟㗎。3點哦，避開咗啲人係咪啊？我講。你自己話嘅。搞到我滿心歡喜。真係誇張得滯，今日又真係唔係講笑喎。你啊，開。唔錯喎，唔係想象中咁少肉㗎喎，好喎，有多肉喎。非常好，乾包炒皮老薯2個，3個冬，4個，有6房肉啊，唔錯，5個。好，6房可以。可以啊，叫 D144咯。佢哋有啲酒香味嘅，有啲甜居多咯，唔錯㗎，個皮薄皮骨大，基本上買嚟新榴蓮你都要咗佢大骨㗎啦。係啊，味道啊唔差。好啊，講到咩味？都有啊，咁犀利！榴蓮糖應該都掃到咩味？嗱，呢啲粒就有啦，紅味。月餅係咪？拎咗未？攞咗2盒。幾多錢㗎？之前未，我得。好。先俾你。月餅我下個星期唔嚟攞啦，我今日嚟攞。哦，好。你發個信息俾我啊，好嗎？好。因為太多人啦，我唔知邊個打邊個。好，你係已經拎咗月餅啦，咁樣咯，就得㗎啦。我費事打下個星期。好，多謝你啊。買埋一齊可以啊！6房有啊，犀利！好。朱古力其實係點樣嘅？齋甜咯，齋甜。哦，最多有少少進步，多謝。好，拜拜。你記得信息我喎嚇。又得訂月餅。月餅啊！你 WhatsApp 我。好。WhatsApp 我，跟住衛生記幫我留，我星期2有啊。OK， 好，係。多謝你啊！因為人多太忙咧，就唔會有時間做登記。係。WhatsApp 我忙完就覆你㗎啦。非常靚啊！可以。1、2，聞到想食啊！3。但係有冇俾多個頭我咧？可以，冇問題。點解咧？如果冇盒，我就分俾我嘛。哦，可以，我另外再俾多2個袋你啊。我哋俾我。好啊。依家係啱開季啫，咁就會比較皮厚啊，或者消化問題啦。嗱，個皮真係厚嘅，唔怕，有生機。
哇，皮口新嘅煲俾你，萬大豉油我喺度，又唔錯，係有少少窿包啦，三，OK 好多包嘅，四。如果要嘅話就冇盒咯，如果要打嘅話盒嘅話要等星期二過嚟啊，穩陣啲，星期二先，係啊，1、2、3、4、5，嚟補一房少咗一房嘅，呢個補皮厚嘅，俾多2嚿你啊，俾多9啊，你冇問題，超級第一次啊，好耐冇接觸過咁大嘅黑刺啦。嚟睇啊，仲重過幾個籃球啊！大就大過一個籃球噶啦，3.736 kg 啊，緊要！哇，好靚喎！哦，真係好靚喎嗱，點樣為之靚唔靚？巢皮老樹一盒，賣花讚花香啊！呢啲真係極重。非常好開心，加多盒啊！唔得啦，2盒半啊！哇，你勁，1盒滿，勁！可以，幾細頭？呢個冇咁。你嗰啲月餅有冇成盒啊？而家？一盒嗰啲就冇啦，但係散賣，即係唔係散賣，叫做冇盒咯。係啊，兩盒裝1盒都冇啦。冇啊，全部俾咗錢咧，喐唔夠啊！如果唔俾錢我咧，我都可以褪俾人嘅，冇辦法啊。咁啊攞1盒試下咯。攞盒試下，好。攞盒試下咯。即係攞6粒啊！俾晒你啊！平總可能要等10月等多1-2個星期啊！依家啱先開季啫，叫做有榴蓮，但係未係靚啊！真係唔係靚嘅時候啊，未到，未開始有啫，叫做多啦。哦，唔錯啊呢個。糊飯可以有，幫你糊飯咯。可以。我每日都開10點到7、8點嘅，但問題咧嗰啲貨啲榴蓮咯，多數都係3點先到喎。最近都係咁啦。係啊，星期2咧月餅咧10點就有得賣噶啦，星期2。聽日都係預2、3點啦，聽日。OK， 零。1、2，可以喎，真係黑刺靚喎。OK， 謝謝你啊，好，感謝。哦，黑刺靚喎，呢段已經全部好老鼠嘅。問題佢嘅貓我仲未係最靚啊，都成3個星期咯已經。而家407蚊。好彩仲有。哦，唔多咯。係啊，竟然係冇啊！係啊，試過你都冇得走咗。嗱，好乾包啊，其實少少啊，可以啊。嗱，好乾身嘅，靚啊！呢個 OK。佢好睇嗰個。你冇跟住去第2間買，跟住濕立立啦。哇，食唔到啊？唔怕，食唔到。以後嚟新記，我冇咧就情願。嗰個成。係啊，唔平㗎。嗰個成700幾歐。700幾啊？係嗰個係好細，跟住真係食唔落。唔過只得你話唔要咁熟啊，奇怪啊！跟住買杯咗嗰啲，啊，跟住再上去買過嚟就冇成。係，好彩。啲散得嘛？好嘅。如果新記有，以後嚟新記。係啊。